大家好，依家係早上11點幾，咁我先食啲早餐先啦。饅頭點牛奶，呢個係三文治啦，雞蛋同埋 bacon 啦，香蕉啦，當然啦，呢兩個小家伙喺度，我已經為咗你哋㗎喇。因為咧，陣間1點鐘有個要返去學校啦，有個研討會，即係嗰個講座啦，係關於生物學嘅前奏啊。因為嚟緊呢個8月24號咧，要開始上生物學啦，然後咁導師咧，召集嗰啲全部學生返去一個講座啦，即係講教授畀啲學生個方法啦，點樣即係掌握啊，更加迅速有效啊，咁去學習嗰個生物學嗰個課程啦。咁陣間個授課個講座時間係1點到5點鐘啦。然後咧，郵件上面講明咧，佢哋會提供飲品啦，同埋零食啦。咁陣間睇下有咩零食同埋飲品啊。即係對於呢啲含糖分高個飲料咧，我係冇興趣嘅。食完早餐依家出去啦，依家返學校啊，差唔多到，仲有幾分鐘到學校。上咗3個鐘嗰個講座，依家返屋企5點鐘啦就，哇好熱啊！返嚟屋企啦，返嚟屋企畀大家睇下，同大家分享下我今日喺個講座入邊咧攞咗啲乜嘢，呢啲都係免費嘅，佢哋提供嘅，畀每個學生，每個學生人人有份，筆啦，好多筆，色筆啦。鉛筆芯啦，零食啊，呢啲都係啦。呢度有一個小黑板啦，然後呢個又係 folder 啦 ，folder 入邊，呢啲全部係免費，全部係免費。入邊有啲細嘅 folder 啦，然後呢度有個愛嚟裝咩啊？裝嗰啲鉛筆啊，嗰啲色筆啊，嗰啲圓珠筆啊咁啦。返嚟我呢度個飯台呢邊啦，唔知做啲飯啦嚟食啊，食完咁就打開電腦嚟學習噶啦，已經即係每一日啊，即係要花費5個鐘頭學習嗰啲咩啊，嗰啲生物學啊嗰啲課程啊，5個鐘啊每日，蒸咗啲銀魚仔啦，呢個。嗰啲瓜啦，咩南瓜嗰啲北瓜嗰啲美國唔知咩瓜，反正就食得嘅。有豬肉炒白菜啦，同埋佛手瓜啦，蒸兩個即係蛋啦，雞蛋啦。當然啦，仲提供飲用水啦，嗰啲礦泉水啦，同埋啲飲料啦，我冇攞啊，所以就攞咗1支就飲咗啦已經。咁我就仲有幾日就迎接嗰個咩艱巨嘅學習任務啊，好艱巨。我1個星期啦，我要上5次課啦。2次就授課啦，
in person 啦，一次就實驗室啦，兩次數學啦，咁就週末上班啦，咁就好忙，會好忙。鹹魚仔好食啊！